頭先立志擺上嘅最尾嗰幾句歌詞啊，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哋裏面能承載，求聖靈咧去指引我哋啊，明白真理。今日講智慧啟示嘅靈都係講緊聖靈嘅工作啊。咁我先有個禱告開始啊。今日係思親節啊，我哋攬住紮花，我哋先祝福一班無論喺線上或者喺在座嘅母親們啊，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孩子奉耶穌嘅呢個名去祝福喺線上同埋喺在座嘅每一位母親同埋屬靈嘅母親。主佢哋為自己嘅家庭或者為屬靈嘅家擺上嘅主，你一日都見到佢哋嘅勞苦。主願你親自去真係保守帶領看顧佢哋，你都真係報答佢哋。主啊，我用箴言31章嘅言婦篇祝福佢哋，讓佢哋真係開口發出智慧，舌上有仁慈嘅法則，並且裏面呢存着長久溫柔安靜嘅心，成為佢哋嘅裝飾。呢個喺神喺人面前都係極寶貴。主願你俾佢哋有屬天智慧聰明，治理自己嘅家，甚至屬靈嘅家喺教會。主你賜福帶領看顧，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今日大家唔知有冇睇到下邊嘅 poster 啦吓，智慧啟示嘅靈。其實講緊以弗所書第1章17至18節啊嘅6點教導，會唔會撩起大家對呢一個嘅智慧同啟示咧有啲唔同嘅遐想吓？我哋都好想有智慧，係咪啊？好想用智慧去治理。頭先我禱告都講啦，無論我哋個人、我哋嘅家庭，甚至教會吓。我簡介下呢3堂先。咁最後嗰堂咧係明亮牧師講嘅。第一堂咧就係今日講啦，智慧啟示嘅靈。下個禮拜就講咧呢個認識神同埋心眼被照明嘅重要。第3就係最尾個禮拜24號嗰日咧就會講呢個恩召嘅指望，即係呼召嘅盼望啊，即係和修本嘅翻譯係咁講吓。同埋咧耶穌嘅產業啊，喺聖徒裏面所得嘅基業有何等豐盛嘅榮耀。呢個就係講緊我哋就係耶穌嘅產業吓。見我有時啲主題咧定個時候咧，其實係和修本咁樣嘅經文，所以你見到係唔同和合本嘅。例如真知道神，其實喺和修本就係講係認識神吓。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讀下和修本嗰邊先。嗱，和合本大家都成日讀噶啦，我哋讀下咧和修本嘅聖經以弗所書1章17至18節，好唔好啊？1、2、3，求我們主耶穌基督的神，榮耀的父，把那賜人智慧和啟示的靈賜給你們，使你們真正認識他，照亮你們心中的眼睛，使你們知道他呼召你們來得的指望是什麼，他在聖徒中所得榮耀的基業是何等豐盛。OK， 高少少，係啦。好，我哋相信咧呢一個咧禱告係保羅心目中一個好重要嘅祈禱啊！我哋相信咧我哋信耶穌嘛，保羅亦都成日話我哋要效法基督，係咪啊？咁佢話如同我效法基督一樣，我所以要效法保羅，佢點樣去跟隨耶穌。咁我哋亦都可以效法唔同嘅人，我哋效法保羅啦，我哋效法使徒約翰啦，或者其他嘅使徒彼得同埋雅各佢哋吓，佢哋嘅禱告生活係點嘅咧？其實呢度咧，保羅就講咗一個關於佢喺禱告生命裏面一個好緊要嘅嘢，好緊要嘅。我相信保羅成日都用呢個嚟祈禱嘅。唔知道你想唔想你嘅生命好似保羅一樣咁愛慕神、咁認識神，咁樣嘅去跟隨神？咁我哋一定要學佢嘅禱告生命。咁想問咧，自上年我11月我講咗呢個禱告生命，建立禱告生命7部曲啊嘛，大家記唔記得吓？有邊7部啊？知識、信念、立志、責任、享受、居住，跟住到生命啊。咁所以咧，我裏面有提到嘅。我嗰陣時我嗰陣時咧有個傳道人邀請我喺大概喺2011年啊，倒數翻16年前啦，佢挑戰我，佢話Moses 幫傳道啊，嗰陣時我唔係傳道啦，我去嗰個實習啊，我去嗰度觀摩教會。佢話如果你想唔想同神嘅關係好親密？你每次睇聖經
都充滿住啟示同亮光，唔會枯燥乏味咧？咁你做一樣嘢啊，咁佢就挑戰我啦。佢就咧，咁我就梗係裏邊好開心啦。有啲咩可以做到咧？即係可以令到我可以睇聖經唔會枯燥乏味，同神嘅關係好活潑常新嘅咧？咁佢就話：你翻去做一樣嘢，或者你唔係翻去做啦，你而家即刻做，就係咧，你去背以弗所書第一章1至到23節，即係成章第一章，你去背1000次啊，咁樣。咁我嗰陣咧，我11月我都問大家，如果你聽到呢個邀請，你會點嘅回應啊？我想問，你會背1次嘅？你舉手啊嘛！我嗰陣時我都咁問下。你想唔想入背呢個念頭先都成一個疑問啦？係咪啊？23節經文喎，但係佢話要背1000次喎。哇！即刻好遠嘅距離咁係咪啊？你唔好話23節啦，可能我2節我都好難背入腦啦，或者我過2日我都唔記得啦，係咪？咁就點咧？我就同大家講，我都有揭曉我嗰陣用咗幾多時間啊嘛，係咪？用咗幾多時間背咗1000次啊？咁我唔喺度再多講啦。就算到而家呢一刻，今朝早我都咧每日都會咁樣，每日去 run 呢23節，每日背一次，至少1次啊！我每日至少背1次，咁去求呢個智慧同啟示嘅靈嚇。好，陣間會特別講解噶啦。點解會有呢個雀躍感？點解我會帶住呢個熱情，每日會做呢樣嘢咧？係咪？點解淨係會背呢一章聖經，我都會咁有熱切咧？好。其實真係呢個禱告嘅威力要你哋大家去試嘅。我唔好話呢23節啦，我就係挑戰你，你就係背呢2節啫，就已經咧，你會真係不停會收好多屬靈嘅果子。喺屬靈嘅領域裏面咧，你係完全唔同睇法嘅。喺你睇事件上面嚇，求主幫助我哋。好 A 嗰度啦，大家如果有 notes 可以照睇㗎嚇。咁樣呢啲全部 PowerPoint 係同 notes 一樣嘅，我都喺線上面我 send 咗俾大家嘅嚇。要弟兄姊妹，你冇開之後我 send 翻俾你嚇。A 嗰度聖靈嘅2個主要工作就係俾我哋有智慧同埋啟示。我唔知道大家點樣睇智慧，或者你認為你自己已經係一個有智慧嘅人，但係我想講智慧其實咧係決定咗我哋認識耶穌有幾多。智慧決定咗我哋認識耶穌有幾多。嗱 B 嗰度馬太福音第11章，我哋先讀呢個經文啦嚇。我該用什麼來比呢個世代嚇？咁大家唔使讀啦。耶穌喺呢度講緊嘢啦嘛，係咪啊？耶穌係對緊嗰個時代嘅人講緊説話。佢話當時嘅人咧係點咧？對神冇反應，對屬靈嘅事情冇反應冇回應。咁耶穌當然係唔中意啦，係咪？咁佢就解釋啲俾啲人聽啦。佢就話：我向你哋吹笛，你哋又唔跳舞；我向你哋舉哀，即係唱哀歌啊嚇，又唔捶胸。吹笛即係開心嘅嘢啊嘛，係咪？即係話你聽到好開心嘅笛聲，個回應就係跳舞，係咪？咁耶穌就話啦：佢同施洗約翰嘅侍奉係好唔同嘅，唔係淨係講啲開心嘅嘢嘅，都有講啲唔開心嘅嘢嘅。咁我哋唱哀歌係一啲唔開心嘅嘢，但係你又唔捶胸喎嚇。耶穌意思就話嗰個世代嘅人啊，約翰嚟到佢係唱哀歌嘅，因為喺馬太福音3章10節你可以自己翻去睇翻啲經文。馬太福音3章10節，約翰就話：你哋要悔改啦，神嘅審判到啦，斧子已經放喺樹根上。經文話：凡不結好果子嘅，就會將佢砍咗落嚟，扔喺火裏。所以約翰就講緊一個審判嘅信息，叫你哋要悔改嘅信息。咁嗰啲人又點呢？唱哀歌，但係佢哋又唔捶胸咯。咁耶穌嚟啦，耶穌就話：我嚟呢度唔係要定你嘅罪啊，嚟到世界，我嚟係要拯救你哋。耶穌係講緊一個吹笛嘅信息。神嘅憐憫嚟到啦，神嘅恩典嚟到啦，神嘅恩寵嚟到啦，神嘅國臨到你哋啦，你哋可以進入去啦。神悅納人嘅禧年已經到咗啦。咁嗰啲人咧又點咧？又係冇反應，係嘛？咁呢度我哋學到一樣嘢嘅喎，原來聖經又會講正面嘅嘢，又會講負面嘅嘢。咁你點知道一個信息係咪從神而嚟嘅咧？係咪？
如果淨係講正面嘅嘢嘅，一定唔係從神而嚟嘅；如果只係講負面嘅嘢咧，一定又唔係從神而嚟啦。因為聖經又係講正面又講負面噶嘛，係咪？但係耶穌就話，無論講正面負面都好，你哋都係冇反應。咁重點嚟啦，耶穌就話，約翰嚟到又唔食又唔飲，你哋又話佢話呢個被鬼附，係嘛？呢個係奇怪嘅人士嚟嘅。但係耶穌嚟咧，話佢好親民嘅喎，又同你食又同你飲，你就話呢個係罪人同埋稅吏嘅朋友嚟噶，貪食好酒。咁即係話咩咧？你屬靈啲咧，哇！呢個人就上個天啦，係咪？落唔到地嘅，堅離地啊！呢個人唔實際嘅，成日禁食都唔知佢做乜，係嘛？好落地嗰啲咧，又話喎，哇！呢個人又飲又食，好屬世啊！呢個人係嘛？貪威識食係嘛？咁即係點咧？即係點咧？你屬靈又唔得，屬世又唔得，嚴厲又唔得，親和又唔得。總之乜都唔得，但係個關鍵係啲乜嘢？弟兄姊妹，你睇耶穌點樣總括呢樣嘢？耶穌話總括呢個世代嘅人冇反應冇回應，係用咗一個概念嘅，就係智慧啦，就係智慧啦。耶穌嘅意思就係話，耶穌嘅生活模式係好有智慧嘅。你唔明佢做啲乜嘢，但係耶穌親近罪人，因為佢用恩典去吸引佢哋去悔改咯，係咪啊？好有智慧。但係約翰嘅生活方式都好有智慧喎，因為佢禁食禱告，領受神嘅恩膏，去成為耶穌嘅先鋒，成為喺曠野一把嘅聲音，係嘛？但係無論約翰同耶穌嘅生活模式同埋信息，都係唯有屬靈智慧嘅人先至明白嘅，因為嗰啲咧係屬靈領域嘅真理嚟嘅，係嘛？耶穌話嗰啲人點解冇反應？因為你冇屬靈智慧咯。你哋覺得呢啲嘢係好愚蠢、好愚拙咯，但係耶穌就話智慧係會為自己伸冤嘅喎，最尾嗰句話噶嘛，係咪？你要喺和修本先見到佢咁譯嘅，和合本係譯作咩？智慧之子以智慧為是嘅。呢度講咩咧？即係話智慧係唔會自己去張揚嘅，即係施洗約翰咧，佢唔會話你睇下我禁食禱告幾有智慧啊，佢唔會咁嘅。又好似如果耶穌咁話，你睇下我同稅吏罪人一齊食飯，你睇下我幾有智慧。佢唔會咁樣張揚嘅，因為有一日咧，智慧就會為翻佢哋做啲乜嘢咧？為佢哋結果子啊！而嗰個果子就會為翻佢哋伸冤咯，係咪啊？大家聽唔聽得明啊？即係例如你走屬靈嘅路，你有全時間呼召去讀神學啦，啲人就話你唔好傻啦，哎呀，讀咩神學啊？咁你唔需要頻頻為自己伸冤嘅喎，係咪啊？因為如果你真係有智慧，你咪有果子咯。嗱，嗰啲人睇到你嘅果子，就想話你冇智慧都唔得啦，係咪啊？就係智慧會為翻佢伸冤，就係19節咁講啊。耶穌話：而智慧是由他的果子來證實的。大家可以心裏領會呢句嚇。智慧是由他的果子嚟證實嘅，即係話咩啊？B 嗰度話咩啊？呢班人佢拒絕或者接受耶穌，生死存亡嘅分別係啲咩咧？就係佢哋領唔領受到智慧咯，佢哋睇唔睇得明智慧咯？佢哋究竟當神嘅智慧係愚拙嘅嘢啊，定係唔愚拙嘅嘢咧？正正就係屬神嘅智慧同屬世智慧中間嘅選擇嚟嘅。即係我哋要唔要智慧啊？我哋梗係要啦，係咪？即係原來神嘅工作嚟到，你吸唔吸收到咧？就係你有冇智慧嘅關鍵。聖經話智慧就係咩咧？聖靈嘅工作，聖靈嘅工作。筆記 2A 嗰度，聖經裏面講嘅智慧係一個屬天嘅禮物。呢段真係好重要啊！我想大家，你如果有筆記，你可以跟住讀出嚟啊。因為我真係見證到唔係每個基督徒都信呢樣嘢。我哋一齊讀咯。聖經裏面嘅智慧係一個屬天嘅禮物，唔在乎我哋先天嘅資質、背景、學歷同埋性格，係嘛？你繼續讀啊，喺度。好，
自己係從天而嚟嘅。OK 嗱，有啲人話咧，即係其實呢段歸納聖經裏面嘅智慧係一個屬天嘅禮物啊嘛，係咪啊？唔在乎我哋天資嘅資質背景、學歷、性格。我解呢個先。有啲人話我好冇智慧，我嘅性格就天生諗好蠢嘅嘢嘅，唔關呢啲事嘅。我經常聽啲人祈禱就話，即係我本身我有讀寫障礙啊，我見到文字咧就會覺得好暈噶啦，頭暈噶啦，我睇唔明啲字噶，我閱讀能力好差噶，我唔明，我唔係啲文字嘅人嚟嘅。有冇啲人咁講啊？有噶嘛，係咪？都唔在乎呢啲嘢。聖經裏面智慧唔在乎你嘅智商、分析能力、思考能力、理解能力同埋邏輯能力。真正嘅智慧係從神嘅靈而嚟嘅。記唔記得但以理啊？但以理書，但以理佢一日三次祈禱，佢又唔食嗰啲會沾污佢哋嗰啲嘅物嗰啲嘅嘢食，係咪？但係佢哋嘅智慧係比巴比倫嘅術士超過幾多倍啊？10倍喎！你可以 mark 低啲經文，但以理書1章20節、4章18節、5章11同埋14節，連尼布甲尼撒王都話佢有智慧。頭先講啊，但以理書1章20、4章18、5章11同14節，佢有屬靈嘅智慧啊！佢可以依靠佢唔可以依靠自己聰明啊！智慧係一份禮物嚟嘅。箴言呢度都講嘛，第2章呢個經文係咪？專心仰賴耶和華，唔依靠自己聰明啊嘛，係嘛？咁即係話咩咧？淺白啲啦，以我為例，當我係2006年信主嘅話，即係計翻20年之前我信主，而家20年啦，即係話我信主嗰一刻，同你信主嗰一刻，我哋嘅屬靈起跑點都係0啊嘛，係咪？乜嘢都冇。咁20年之後，你嘅智慧知唔知道在乎啲咩咧？就係你喺呢20年裏面，你祈咗幾多次禱去求智慧？聽唔聽得明啊？你一信咗主之後，你祈咗幾多次禱去求智慧咧？唔係講緊你 IQ 喎，唔係講緊你嘅智商，你嘅 IQ 天然人嘅 IQ 係有人一出世就已經130啊，或者100，係咪？咁呢啲係先天嘅，個個唔同啊嘛，係咪？咁意思就係話，智慧就係你信主嗰刻咧，你嘅起跑點都係0，跟住啲人10年後都冇智慧嘅。有啲人10年後好有智慧，分別係啲咩咧？就係考你肯唔肯謙卑嘅同天父去求咯。你肯謙卑去求，天父咪俾多啲你咯。雅各書1章5節話噶嘛，係咪啊？我哋中間若有缺少智慧嘅，應當求嗰個厚賜於眾人，亦唔會斥責人嘅神啊嘛。主就點啊？必賜給他啊嘛。雅各書1章5節講喎，然後你就考你揀驕傲定謙卑啦，係嘛？考你相唔相信呢個智慧係咪真係從天父而嚟嘅？即係講個屬靈智慧係咪真係從天父而嚟？即係10年後真係有求嗰啲人，佢通過咗啲咩考驗啊？通過咗你係咪驕傲嘅考驗咯？係咪？因為佢承認自己係需要求神先有智慧啊嘛，係嘛？仲有通過咗啲第二樣咩考驗啊？通過咗你係咪不信嘅考驗咯？通過咗你係咪真係信呢個說話咯？你相唔相信係咪真係要同天父求啊？係嘛？喂，我都唔信，你都唔知係咪嘅求，都唔知求完得唔得嘅。咁你咪睇到咯。嗱，如果真係信嘅會繼續求咯。你明白我講啊嘛？係咪？所以呢個係天大嘅喜訊，天大嘅喜訊，即係話咩啊？做神國嘅事情，好消息。你覺得天資越蠢都好，你覺得你自己好蠢，或者你咁樣係仲好喎，係嘛？仲正啊！因為神嘅國係唔需要啲天資好聰明嘅人，係需要有啲咩咧？屬靈智慧嘅人。而呢個係一份禮物嚟嘅，係神賜聖靈賜俾你哋。好 B 嗰度缺乏屬靈嘅智慧，我哋就唔能夠明白屬靈嘅真理啦，並且會覺得屬靈嘅真理會睇佢係愚拙嘅嘢嚟嘅。基督信仰裏面乜嘢係最具爭議性嘅？弟兄姊妹，你睇新約有啲咩係好具爭議性嘅？本身我都冇諗住喺呢度講嘅呢樣嘢。林前第12至14章講啲咩啊？講緊啲恩賜嘅嘢，係咪啊？大家覺得咧？保羅提到個9大恩賜裏面
咩叫講方言同翻方言係咪好大嘅爭議啊？如果你基督教界啊嚇，呢啲係咪好有爭議啊？但係點解咧？點解保羅話我講方言比你哋眾人都多嘅喎？係嘛？因為呢樣嘢係有能力咯，所以魔鬼就要叫基督徒好混淆嘅。你好難明白嗶哩吧啦，你去啲靈恩教會佢哋喺嗶哩吧啦度祈禱係嘛？咁就好有智慧。因為呢啲係屬靈嘅嘢嚟嘅，我哋睇唔明嘅。馬太福音17章21節，我下個禮拜成崇都會講啦。門徒趕唔到鬼，跟住耶穌就話要禁食祈禱先趕到嘅。點解咧？大家有冇諗過㗎？亦都有冇試過啊？我想問，有冇試過真係去禁食跟住去趕鬼啊？捱下肚餓祈禱就趕到鬼，又係好難明嘅，係咪？係咪？哥林多前書呢啲經文我唔讀啦，1章18節至19、27節啦，同埋2章14至15節，呢啲係大家翻去睇。咁嗰啲經文我唔喺度讀，大家可以翻去睇。裏面講到神會有一日會完全摧毀所有人嘅智慧嘅，而一個有屬靈生命、一個教會、一個群體，只有剩低一樣嘢係乜嘢咧？就係屬神嘅智慧。好消息嘅就係，如果你係追求緊屬靈智慧，你就感謝主啦，係咪？求主憐憫幫助我哋。好，C 嗰度話，智慧係一個屬靈嘅反應。屬靈嘅反應係乜嘢咧？解釋一下，有一樣嘢可以咧測試到你有冇屬靈智慧嘅。想唔想知你有冇屬靈智慧咧？就係咧，嗱，你睇呢啲經文，你讀完舊約嘅箴言之後咧，如果你睇完之後，你會瘋狂地去求智慧咧，咁你咪有智慧咯，係嘛？如果冇任何反應嘅就係愚蠢咯。我講多次啊，智慧係一個反應，因為箴言第8章1至5節嗰度講啊嘛，智慧喺度叫緊你啊，嚟啊，搵我啦，叫我啦，尋求我啦。咁你冇反應，咁即係咩啊？冇智慧咯，好蠢咯。箴言繼續講咩啊？智慧喺街上去呼叫你啊！愚頑人啊，你哋幾時醒啊？愚頑人啊，你哋要學習智慧啊！我呼喚緊你哋，我要向世人揚聲啊！愚頑嘅人，你哋心要辨明，你們要心學習靈巧。智慧豈不呼喊，聰明豈不揚聲？智慧喺度叫緊你啊，弟兄姊妹，你要回應智慧啊！你要不斷嘅呼求智慧啊，不斷去呼求我啦！智慧不停喺度呼叫緊你，我哋就冇反應。我哋聽完後繼續如常生活，即係點咧？喺屬靈智慧方面，我哋真係蠢到入骨啊！好 D 嗰度點講咧？尋求智慧係一生一世嘅過程嚟嘅，我哋要窮一生嘅精力，不斷求智慧嘅，因為智慧能夠保守我哋嘅性命，帶我哋進入豐盛同埋恩寵。箴言第2章講緊乜嘢咧？尋找他如尋找銀子，搜索他如搜尋呢個寶藏。即係如果我哋唔見咗隻戒指，嗰個係你結婚戒指嚟嘅，點啊？梗係搏命揾啦，係咪？開燈佢揾啊，周圍揾。如果有人話西樵就呢個座堂裏面有至少1億嘅寶藏喺度，嗰個嘅地圖咧，咪即係嗰個嘅即係嗰張紙咧，嗰個紙仔咧收藏咗呢個嘅智慧嘅喺度嘅，咁咧就可能喺個浸池下邊，可能咧喺邊度，咁點咧？執事們點啊？我哋諗下幾時去揾啊？係嘛？即刻去揾啦！喂，你搜尋智慧係咪都係咁嘅心態咧？弟兄姊妹，智慧係要我哋不停去尋求嘅。其實今日咧我講嘅嘢完全唔複雜嘅，你點樣明白我今日所講嘅嘢咧？唔係喺呢度聽咗明咗就明，唔係你讀完一次筆記就係明，或者唔係你抄完一次筆記就係明，咁樣都唔係真正嘅明白。真正嘅明白就係咧，你從今日開始，你真係想瘋狂地去求返智慧，去求智慧。頭先我講，大家屬靈生命一信主嗰刻起步都係0啊嘛。如果你覺得頭先你覺得哇，幫傳道已經求咗咁耐啊，你都唔可以執輸，咁呢個咧唔係我喺度呼叫緊你，而係聖靈感動緊你哋。真係嘅屬靈嘅智慧，我真係經歷到，真係嘅。你想瘋狂嘅求智慧，你每日你真要攞
呢兩節聖經去不停去求神、求智慧啟示嘅靈充滿我哋啊，讓我哋賜俾我哋，等我能夠明白啊，真認識神，真知道神。林前2章11節，唯有神嘅靈能夠帶領我哋，能夠參透萬事。屬靈嘅事情，屬血氣嘅人係唔會明㗎。屬靈嘅人係不被人論斷，同埋唔會論斷人嘅。但係屬靈嘅人咧就會參透萬事。即係屬靈嘅人就係點咧？企得好高去睇住你做啲乜嘢，但係你想明白佢做啲咩咧？你又唔明佢做緊乜嘅喎。咁你想做一個屬靈嘅人啦，定係做一個愚拙嘅人咧？因為你會睇通好多嘢㗎，你就唔會錯判形勢嘅，唔會錯判形勢。你想唔想呢樣嘢咧？就係智慧啦，就係智慧。你有一種唔知點解嘅洞察力，呢個就係智慧。好，講完智慧嘅靈，我哋咧講筆記第2頁啦，嗰度就係啟示嘅靈，啟示嘅靈。以弗所書第1章嘅3至14節，保羅去解釋到咧關於呢啲福音嘅各樣屬靈嘅福氣有啲乜嘢咧？嗱，我冇擺落 PowerPoint 度，大家如果你有聖經，可以而家你撳出嚟睇嚇。咁呢度咧3至14節講啲咩咧？係保羅歸納咗一啲屬靈嘅福氣嚇。嗰度關於呢一個福音，我哋信咗主之後，有啲咩屬靈福氣咧？包括咧有啲咩啊？蒙主潔淨啦，佢寶血潔淨我哋啦，我哋被救贖啦，我哋有屬天嘅基業啦，我哋領受聖靈為憑據啦。到時機成熟嘅時候，第10節話天上地下喺基督裏面合一啦，同歸於一啦，我哋就可以領受咩啊？兒子嘅名分啦，我哋成為咗神嘅兒女咯。咁呢一系列咧就係保羅所講到嗰啲信仰嘅屬靈福氣。然後保羅咧喺15至17節呢3節裏面，佢就去開始為咩啊？為啲信徒去祈禱，去為以弗所教會嘅信徒禱告。即係話咩咧？而家講緊以弗所書第1章係有2部分嘅，3至14節第一個部分，保羅講咗一堆屬靈福氣，佢解釋完呢啲屬靈福氣之後，請留意保羅做咗件好特別嘅事。14節之後，佢開始去為信徒祈禱，求信徒經歷智慧同啟示嘅靈，讓佢哋能夠經歷到福音嘅真實。B 嗰度留意喺15節，佢有一個好重要嘅連接詞，就係因此呢2個字。因此，因為我哋睇聖經每一個字都好重要，好關鍵嚇。可能從來你冇留意過呢個字咁重要。點解呢個連接詞咁重要咧？我哋先諗一諗，保羅喺3至14節講住一堆屬靈真理，一堆福氣，接住15節佢講因此之後就祈禱啦。嗱，我再講多次，保羅講咗屬靈福氣，跟住因此，跟住禱告。嚟多次，屬靈福氣，因此禱告。你都讀一次啊！屬靈福氣，因此禱告。嚟多次，屬靈福氣，因此禱告。嗱，呢3樣嘢有咩關係啊？弟兄姊妹，有咩關係？呢3樣嘢關係就係保羅教導完之後，佢明白一件事，如果冇為信徒禱告咧，你聽完呢啲只係概念嚟嘅咋，你經歷唔到嘅。嗱，你諗下先，如果佢淨係講咗3至14節，然後就停咗喺度嘅話咧，就停咗喺度啦嘛，係咪？咁我哋就冇睇到呢紮禱文，同埋我哋冇睇到第1章啫嘛，冇睇到2，仲有嚟緊2至第6章嘅嘢啦，係咪啊？嗱，佢就祈咗，佢就講咗，好多屬靈福氣啊，你哋咁啊，拜拜啦，同以弗所教會人講完啦，我咁佢冇講因此，跟住佢就禱告咧，咁呢啲福氣有冇會唔會臨到？你會經唔經歷到啊？保羅嘅意思就係佢唔想以弗所書教會嘅信徒只係明白屬靈真理嘅概念，而係經歷唔到屬靈真理嘅實在啊。C 嗰度，如果缺少咗啟示嘅靈，我哋只能夠喺頭腦嘅知識上明白呢啲只係一啲嘅概念，但係我哋卻唔能夠經歷到呢啲實在嘅。嗱，我舉個例子就係榴蓮啦，大家有邊個中意食榴蓮嘅？
係咪？呢啲係我唔中意食嘅，但係我開始慢慢中意食。嗱，你唔明嗱？如果你淨係你話，你只係希望知道榴蓮嘅概念，你解釋俾我知咩叫貓山王，係咩顏色、咩肉地、咩叫 D24、咩叫金枕頭，你解釋下。榴蓮嘅結構係點啊？佢嘅收成期係幾時啊？你點去施肥啊？點去收成啊？嗱，你知道晒呢啲概念啦，跟住咧你就話我已經經歷咗榴蓮嘅實在啦，你唔會噶嘛，係咪啊？你都未食過，弟兄姊妹，我哋停一停諗一諗，我哋會唔會淨係知道呢啲福音嘅概念？嗱，我哋知道我哋神嘅兒女，我嘅罪得赦免，我得救贖，我得着屬天嘅基業，我有聖靈內住。而你有冇真實嘅經歷到先？你有冇實際經歷到先？嗱，第二點啦，乜嘢叫啟示嘅靈 ？A 嗰度啟示嘅靈其實就係聖靈咯，係強調聖靈嘅工作，即係賜俾信徒有啟示啊，對神嘅屬性有開啟啊，明白佢更多。A1嗰度啟示係咩咧？啟示就係如果神冇主動揭示俾你知咧，你係冇辦法明白、認識同埋經歷噶。神冇揭示俾你知嘅話，你係冇辦法明白、認識同埋經歷噶。你明白唔到呢啲真理啊！嗱，呢三個動詞真係好重要。我講多一次，如果神冇主動啟示俾你，你係冇辦法明白、認識同埋經歷到嘅。我舉個例子，我手心呢度寫咗有20個數字啊，就係要點啊？你點先至知道我裏面寫咗乜嘢啊？就係我主動開俾你睇，係嘛？本身啟示錄啟示呢個字就係 reveal， 就係揭示啊嘛，揭示俾你睇。如果冇聖靈開啟俾你，啟示俾你知，你點明咧？係嘛？咁即係點啊？即係神要咩嘅人咧？謙卑求問佢嘅人咯，謙卑嘅人，即係唔可以靠你嘅智慧聰明去明白嘅，一定要有神嘅啟示。喺呢度想問大家，嗱，啟示錄第4章同埋第5章講啲寶座前嘅景象，敬拜神，24位長老晝夜喺度啊！我哋有主，我哋嘅神係配得榮耀稱讚權柄嘅嚇，你創造萬有。跟住咧，除咗24位長老，仲有啲4活物嘅喎，啲天使喺度點咧？晝夜呼籲聖哉聖哉聖哉啊嘛，敬拜神啊嘛！哇！佢喺度淨係喺永恆嘅時空，你覺得佢悶唔悶啊？喂，我哋淨係喺度每個禮拜翻嚟就係唱3句聖哉聖哉聖哉，唱詩歌都有時覺得悶啦，係咪啊？佢永恆裏面望住神喺寶座度敬拜神。咁聖經形容佢咧，描述佢係全身都是乜嘢㗎？都有啲咩喺度啊？器官嚟嘅，全身都有眼睛啊，全身都是眼。咁其實係咩咧？其實真係喺永恆裏面嘅時空裏面咧，連4活物啊，天使喺度敬拜神嘅時候，佢啊，你諗下無窮無盡嘅時空啊，永恆啊嘛，係咪啊？佢都要靠咧神不斷揭示佢嘅榮美俾佢知道。如果唔係，佢唔會不停，佢淨係唔悶嘅咩？講嚟講去都係3個，都係聖哉聖哉聖哉喎。大家明唔明啊？你呢啲都係上天嘅嘢，係咪？寶座前嘅敬拜。但我哋在地，我哋屬世，我哋屬地嘅人，係咪？仲喺地上呢啲年日70、80歲嘅年日嘅人，我哋點樣可以睇到呢啲神嘅榮美？就要靠佢啟示俾你知咯，係咪啊？真係噶，你都唔知佢點解噶，聖哉聖哉聖哉，你都唔知點解。24位長老就係唔悶嘅乜，日日都係做嗰個動作，就係跪喺度，跟住獻上去冠冕，係咪啊？第5章嗰度，第4章第5章啟示錄，跟住就不停敬拜神。所以嗱，我哋咧真係要求主幫助我哋。A2嗰度，聖經保羅清楚教導我哋，如果冇神嘅幫助，我哋靠自己聰明智慧係唔能夠認識神同埋所有屬靈嘅事情啊。喺哥林多前書1至2章呢啲經文講噶嘛，係咪？咁我想問大家啦，你係咪真係相信呢兩節經文咧？即係哥林多前書呢兩節啊，呢幾節啊，21節啦、11節同埋呢度2章嘅21同11節啊。讀一次啊吓，既然世人憑自己嘅智慧不認識神，
神就本着自己嘅智慧，樂意藉着人所傳愚拙嘅話，拯救啲相信嘅人。除了在人裏頭嘅靈，誰知道人嘅事？照樣除了神嘅靈，亦都冇人知道神嘅事啊，係咪？除咗聖靈，佢主動開啟俾你，係咪？或者一啲你好渴慕、你想竭力尋求神嘅人，佢願意開啟俾你知，同埋你嘅心係對嘅話，好。咁嗱，其實咧呢啲經文，哥林多前書呢啲經文，除咗聖靈之外，冇人知道神嘅事情。嗱，我認識有一啲神學家咧係信主嘅，但係你知唔知有一啲神學家都係唔信主嘅？喺美國有啲嘅神學院係可以冇，即係可以未信主係做教授嘅。啊，你覺得佢信唔信呢句說話？佢唔信主即係冇聖靈啦，係咪？佢可以教得神學添喎，仲要求主幫助憐憫我哋啦嚇。當然我哋要接受神學裝備係嘛，我都讀過神學係咪？咁我哋就要分啦。你要真係竭力相信啊！頭先我講嘅説話，聖經講，保羅講，我哋係咪真係相信？如果聖靈冇啟示我哋嘅話，我哋點樣去查考聖經？點樣去研讀都唔能夠明白神嘅事情嘅。最大嘅例子就係啲以色列人係咪？到而家仲未認呢個耶穌係彌賽亞啊嘛，係咪啊？佢仲未認得呢個係救主2000幾年嘅咯喎，啊！佢哋唔接受新約，佢哋冇聖靈，佢點會明神嘅事咧？咁套落去牧養嘅場景裏面，我哋係咪真係相信？如果我唔學保羅一樣去為信徒祈禱，我點樣解釋都好，我所牧養嘅人，佢哋都只係會明白一啲屬靈嘅概念，但係佢哋就唔能夠明白、認識同埋經歷到屬靈嘅實在咧。求主幫助我哋。好，第3點 A 嗰度，點解我哋要求啟示嘅靈？呢節經文咧，對我嚟講，其中一個喺我生命裏面最重要嘅經文，就係以弗所書第1章17節、18節呢兩節。呢個經文我幾時遇上？頭先我都講咗啦嚇。我到而家，我每一日我都會繼續去求智慧啟示嘅靈。我謹慎緊自己同自己嘅教訓，就好似保羅所講，我每一日我都係求唔止一次嘅。通常我經常，我舉個數學例子，如果我一日求一次，我1年有365次啦，係咪？10年就有3000幾次，而家15年啦，我講2011年到而家15年啦，至少有5000幾次。我頭先講噶嘛，我有時唔止求一次噶嘛。咁我經常都話，我求咗5000幾次嘅禱，我向天父求，按住頭先雅各書1章5節嘅原則，神聽唔聽我祈禱啊？我相信神聽我祈禱。我點解有呢個確信呢？耶穌都有講嘅，路加福音18章，主耶穌講一個比喻啊嘛。佢話常常禱告，唔好以灰心啊嘛。佢同嗰個不義嘅官講啊嘛。即同佢講咗呢個比喻啊嘛，就係話嗰個寡婦煩住呢個不義嘅官，佢都為佢伸冤啦，係咪？何況天父咧，係咪？因為佢係信實噶嘛。佢話主耶穌之後，佢總括佢話，佢嚟到嘅時候，能在世上見到有信德嗎？和修本就係意思話，能在世上找到有信德的人嗎？係咪？有這樣的信德嗎？當你常常禱告，唔灰心咁禱告，神就會揭示佢自己嘅屬性俾你知，讓你去更認識佢咯。大概3年前，當我睇到箴言18章21節，生死喺舌頭嘅權下，喜愛佢嘅必吃他所結嘅果子，聖靈就好大感動我。佢就問我：你中唔中意你舌頭呢12年嚟所結嘅果子啊？我梗係中意啦，係咪先？唔係我唔會咁做啦，唔會持續咁做啦，係咪？咁我就喺嗰一刻開始咧，我知道咧，神佢信實嘅，將呢個智慧啟示嘅靈賞賜俾我。我睇聖經開始明白、認識同埋經歷到呢啲屬靈嘅真理。我開始落實到一啲教導同埋分享，例如我之前我11月講過建立禱告生命嘅7部曲，嗰啲真係我自己行過嘅路，係咪？知識、信念、立志、責任、享受、居住同生命。你呢10幾年喺度祈禱，就好似一開始我喺責任嗰 part 我度講啊嘛。
好似喺度即係水過鴨背喎，你每日背一次就得嘅咩？你每日喺度 run 一次呢個禱文就得咩？咁頭先我講啊嘛，係咪啊？考驗緊我係咪驕傲咯？考驗做緊我係咪不信咯？係咪啊？咁呢個真係嘅求，你去求神就必定俾屬靈嘅智慧你嘅弟兄姊妹。好，咁我哋今日呢幾堂，即係嚟緊呢幾堂都係咧喺3年之前神開始開啟我。我好相信嗱，我都好想用呢個經文呢啲去鼓勵你我啲嘅經歷。其實今日我嘅目標就係咧，由呢一刻開始，你為着你想更深刻認識神同埋愛神，你開始每日去求智慧同埋啟示嘅靈充滿你。如果你對呢段說話冇如果你對我呢段說話有反應咧，你唔係回應緊我，而係你回應緊聖靈嘅感動。因為我喺2024年8月，即係我入職前半年咧，我已經用緊呢個禱文去為緊大家祝福祈禱。我祈咗依家年半噶啦，我求聖靈感動我之餘，都感動大家嘅。我經過呢15年啊，我去不斷祈求智慧啟示嘅，我明白喺我呢一生其中一個改變我嘅一個生命嘅決定，呢個係最大嘅。我做咗呢個禱告之後，我只能夠話我冇後悔做呢樣嘢。仲有我見證到一直求嘅時候，呢個經文嘅威力啊，弟兄姊妹，呢個禱告嘅威力係要你去經歷噶。A 嗰度 A 嗰句尾嗰度啦吓，所以我就寫話，而家我成為一個祈求智慧啟示嘅靈嘅滿意顧客，即係話咧呢15年咧，我每日幫襯呢個粥鋪，15年咧我發覺，哇！食完呢碗粥，我考試高分，身體健康，係咪？呢個係一個例子啫，即係意思話我好滿足啊。B 嗰度啦，嗱，你當我靈意化講又好，咁啊耶穌係生命嘅糧啊嘛，係咪？佢話我的話就是靈，就是生命啊嘛。咁你真係當經文就係神嘅話語食落肚啦，係咪？你要吃書卷啊嘛，啟示錄啊嘛。好，唯有當我哋認識神 B 嗰度，我哋先能夠更加愛神。我哋有冇諗過聖經講嘅大誡命，或者叫第一誡命，盡心盡性盡意盡力，仲要唔知點解係幾時？我睇唔知咩版本啊吓，開始咧馬可福音嘅第12章33節，仲要盡智添啊，盡智慧去愛你嘅神。我哋點樣去愛神呢？我學到一樣嘢，原來我哋唔係透過咬緊牙關去愛神嘅，弟兄姊妹。你試下翻屋企咬緊牙關話，我要愛神多啲啊！我聽朝一定要好早祈禱，係唔得噶。因為愛神咧係你要先見到神嘅榮美。你見到呢位救主係咁愛你，你覺得佢好榮美，好愛你，你先會愛慕佢。用榴蓮嘅例子，你唔能夠愛上一個你未食過嘅榴蓮嘅，係咪啊？唔好講榴蓮啊，其他嘢食啦，係咪？因為你冇經歷過，其實藉住聖靈嘅啟示，你就會見到剛才保羅講嗰啲屬靈福氣嘅真實，就會喚醒你對神嘅渴慕啊，弟兄姊妹，就會啟動咗呢個程序，就係頭先講咩啊？屬靈嘅福氣，因此祈禱。屬靈嘅福氣，因此祈禱。咁我落 B 嗰度，唯有當我哋認識神，我哋只能夠更加愛神。但係唯有當我哋領受更多嘅啟示，我哋只能夠真正嘅愛神。好多時我哋點解我哋嘅弊病就係我哋靠自己去愛神咯，係嘛？所以我哋做好多服侍啊，我哋服侍神啦，係咪？我哋以為服侍多就係愛神。啟示錄第2章主耶穌正正就係責備以弗所教會啊嘛，係嘛？你係好多恩賜，你話我做好多嘅嘢，但係你係冇咗嗰個起初嘅愛心啊，起初對佢嘅愛，所以服侍有時我哋會覺得好枯燥乏味，好拍膊頭式嘅，就會話係幫幫手啊，冇人服侍啊，係嘛？但係服侍裏面咧就冇咗嗰份熱誠、熱枕啊，冇咗 passion， 因為我哋冇咗愛神嘅心。原來我哋唔係咬緊牙關去愛神多啲，我哋係靠住每日你去讀經禱告，領受更多啟示，認識神多啲，就會愛神多啲。如果你冇啟示，我哋只係知道好多關於神嘅事情，或者關於神國嘅事情，但係我哋咧係唔能夠更多嘅認識神，唔能夠更多嘅認識神。
你可以從我嘅履歷表，你知道我住邊度，我幫傳道住邊，我讀過咩小學、中學，我去過咩教會，我喺邊度讀神學，我有2個仔之類嘅資料。但係呢個即係你知道有關幫傳道嘅嘢，同你坐喺度面對面同我傾偈，認識我係兩回事啊嘛，係嘛？所以我哋要知道，原來我哋唔係只係知道關於屬靈嘅真理，我哋係要認識神，求智慧啟示嘅靈，開啟我哋對神更多嘅認識。最後 C 嗰度，信徒嘅生命成熟唔係憑智慧知識嘅累積去衡量嘅，而係用心靈嘅轉化去衡量嘅。重點唔係你知道幾多啊，而係你愛得幾多。嗱，呢句你要掄一掄嘅。重點唔係你知道幾多聖經嘅概念，而係你愛幾多神嘅話語，你愛幾多神，你有幾多愛神愛人。弟兄姊妹，企喺你面前嘅幫傳道，喺20年前只係我信仰嘅起步嚟嘅啫。直至15年前，我認真嘅每一日去求智慧啟示嘅靈。正如我喺上年8月我講盡心認識耶穌個堂道，大祭司嘅禱告，主耶穌佢話噶嘛，認識到一真神，認識耶穌基督就係永生啊嘛，係咪啊？認識神係要花上唔止你在世呢70-80年嘅時間，而係要花上永生嘅時間喎，弟兄姊妹。嗱，摩西嘅祈禱話，求神指教我哋點去數算自己日子，好叫我哋點啊，得着智慧嘅心喎。雅各嘅祈禱話，我哋中間如果有缺少智慧嘅，應當求嗰個厚賜眾人又唔會斥責人嘅神喎，佢就必定賜俾我哋。你憑信心去求，神係信實㗎，弟兄姊妹。保羅喺以弗所教會向神祈求智慧啟示嘅靈，賞賜俾佢哋。跟住你就會見到喺啟示錄點解啊，即係排第一間教會啊，第2章就講以弗所教會，佢就講呢樣嘢。你做好多嘢，你有好多恩賜啊，你冇起初嘅愛心，讓佢哋。保羅就咁祈禱，為佢哋能夠真正去認識神。我相信係有關聯嘅。當然個時序啊，記載成經成典，以弗所書同啟示錄係唔同嘅時間。但我相信保羅有咁樣去為以弗所教會祈禱，以致使徒約翰你睇到佢記載啟示錄嘅時候，佢第一間教會就講呢樣嘢，可以有好多恩賜，可以好服侍神。咁但係你冇起初嘅愛喎，所以真係要求智慧啟示嘅靈嘅弟兄姊妹，讓佢哋能夠真認識神，真知道神。願感動摩西、感動使徒雅各、感動保羅嘅靈，同埋感動我幫傳道嘅靈，加倍感動大家。而家幾點啊？答3啫。我哋係咪可以完噶啦？係已經 OK 啊嘛？咁我為大家祈禱啊。其實我想咧，真係嘅，你身邊揾2至3個人，你去為即係你自己為自己祈禱完，跟住咧去為隔離嗰個為你祝福，求智慧啟示嘅靈充滿你，讓你真認識神，好唔好啊？我哋依家分組啊。呢啲就喺下邊咧，認識神啊，照明心中嘅眼睛啊，嗰啲有關嘅又係。所以咧，今日就係講到呢個智慧啟示嘅靈，我哋就求呢度先啦，好唔好啊？我哋向神禱告呢個屬靈嘅事情，求神嘅聖靈常充滿我哋，等我哋能夠明白啊，得到呢個智慧啊，同埋啟示。好，我先為大家祈禱，跟住你分組祈禱嘛。用耶穌嘅名去祝福喺呢度，無論喺線上同在座嘅每個弟兄姊妹。耶穌你話喺登山部分，同埋你喺啟示錄都話，真係有耳可聽就應當聽。主，求你嘅聖靈親自去感動作工喺每一個聽到嘅人身上，聽到呢啲教導，聽到啲分享嘅人身上。主，吸引佢哋，讓佢哋願意從今日開始竭力去尋求屬天嘅智慧同埋啟示嘅靈去臨到佢哋，讓佢哋能夠真正認識神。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好，大家可以分組啦，去為對方祝福啊！你嚇，為佢祈禱，領受智慧啟示嘅靈。